Hello， 大家好，又係到咗早起了林天空故事嘅時候啦。今日繼續同大家分享馬太福音第105集，用計殺主。好啦，當耶穌講咗好多關於末後嘅事，同埋主再來嘅事，同埋講到呢主再來審判嘅事呢，跟住我哋講落去啦。耶穌講完咗一切嘅話呢，就對門徒講啦：你哋知道過2日呢就係逾越節，人子呢將要被交俾人，釘喺十字架上邊。嗰陣時候，祭司長同埋民間嘅長老呢，就聚集喺大祭司稱為該亞法嘅院裏邊，大家就真係商議呢，要用詭計呢去捉拿耶穌，並且殺咗佢。只係就諗呢，當節嘅日子唔可以咁做，恐怕民間生亂。呢個節呢，就係講到之前所講嘅啦，就係逾越節。因為逾越節呢，當時嘅人口呢，即係嚟過節嘅人呢，就會增加5倍，所以呢就會。即係嗰個日子呢，就會人口會增加太多啦，所以呢，生亂嘅時候呢，佢哋無法子控制嗰個情況啦，所以呢，就係咁樣啦。而有記載呢，就咁講，就係話說呢，就係話主耶穌被釘十字架嘅大概2年之後呢，呢一個嘅該亞法同埋比拉多呢，就被當時嘅敘利亞總督後嚟嘅皇帝維利烏呢廢咗佢，而該亞法呢就無法去忍受嗰個嘅恥辱，同埋呢因為佢殺咗呢個基督呢而受到良心嘅刺痛，而喺大概主後嘅35年呢，佢都自殺身亡啊！咁所以呢，你睇到即係好多嘅殺咗耶穌嘅人呢，其實佢哋自己呢，好多人嘅結局都唔係咁好嘅。所以呢，我哋睇到神呢，佢喺呢件事上邊呢，都有對於一啲人呢，佢哋都有一啲唔好嘅結果。好啦，今日呢就嚟到呢度啦。